Hello，各位好，我係 Yuki 化妝師。咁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咧試下呢一個唔同嘅 AI 啊。咁咧，我而家咧就帶大家咧嚟到呢一個 Google 嗰度咧揾下資料先，然之後我就再俾大家睇下，我用咗三個嘅 AI，分別咧就係有Grok 啦，另外就係 Perplexity 啦，仲有呢個豆包嘅。我俾大家睇下咧，我 research 翻嚟嘅資訊，然之後咧再加埋我喺當中嘅內容嗰度咧會講少少化妝嘅知識。如果咧大家都想繼續聽落去嘅話咧，就歡迎大家去讚好我嘅內容啦，或者分享出去俾其他人知道嘅。咁好啦，而家咧我就帶大家咧去睇下呢個 AI 咧可以點樣用到啊。我哋而家喺 Google 嗰度啦，我就揾呢一個2025年嘅潮流化妝，咁我就揾到唔同嘅資訊啦。咁咧，大約我咁樣望呢個圖片嘅話咧，咁我哋喺呢個春夏依家呢個時段咧，就會興一啲叫自然嘅化妝啦，都係大約見到個底妝咧都係自然嘅，然之後個腮紅咧都係薄薄地咁樣啦，粉色系列啦，然之後唇色咧就會比較紅啲嘅，自然嘅又有，紅嘅又有。今年嘅眼妝嘅趨勢咧，都係用一啲叫90年代嘅復古啦。咁咧就類似可能呢啲嘅眼妝啦，鮮耀嘅眼影啦。咁你鮮耀得嚟咧，其實都係 soft 嘅，唔要實嘅啫。仲有呢個色彩眼睫毛啦，金屬眼影啦。仲有顏色線條嘅眼線啦，大家睇下先啦。仲有呢個smoky 啦，煙燻眼妝啦。呢啲咧就係過去呢啲睇。好啦，然之後咧我就再睇下髮型啦。呢個都係妝容嚟嘅，嗱，都係做一啲咧叫做嗰個眼影同埋眼睫毛啦，個眼睫毛係一啲色彩嘅眼睫毛啦，眼影一啲金屬色嘅眼影啦，個唇膏咧都係咧比較上係深色一啲嘅，光裸妝啦，咁佢呢啲光裸妝咧即係啱返自然嘅膚色嘅，同埋都唔會係好靚嘅。另外呢一個咧係眼線啦，黑眼線。咁咧呢個咧就係髮型咧就係一啲叫做懶波浪捲，用懶波浪捲，其實即係鬆嘅，好自然嘅，同埋都好興一啲叫金屬色嘅眼影。嗱，仲有呢啲咁嘅髮色嘅包白頭，係啦，就係咁嘅樣嘅。咁好啦，咁咧我哋大致睇完之後，好啦，我哋睇翻個 AI 先。我都有 research 過，咁咧就係2025年嘅潮流化妝，咁佢咧呢度咧就收窄咗個範圍，咁咧係大家因為頭先睇過我呢個大約嘅資訊啦，咁咧佢咧呢度咁樣收窄咗之後咧，咁我睇下佢嘅料又啱唔啱啦，咁好啦，咁咧佢呢度咧就話底妝就強調呢個自然嘅健康嘅透亮，就唔好咁濃妝啦，咁樣嘅啱啦。好啦，第二個咧。色彩方面咧，佢話要用一啲閃亮嘅眼影啦，亮色嘅眼線啦，仲有呢個糖果色唇膏咧都大熱嘅。咁咧其實就係因為復古妝咁，所以就會興呢啲咯。然之後咧，咁嗰個修容其實都係高光啊，陰影位啦，突出輪廓啦，咁呢啲都係一樣噶啦。
極細微型咧，就係即係要一啲自然嘅微型啦。個性嘅眼妝，咁咧就係彩色嘅睫毛膏啦。嗱，頭先嗰啲相咧都有啦。咁然之後咧，我就想叫佢咧生成為圖片啦，同埋2025年嘅韓國嘅彩妝係點樣啊？咁樣。咁頭先我哋冇睇過噶嘛，咁好啦，咁佢揾翻嚟嘅資訊咧，其實都係做翻自然嘅妝啦，自然嘅底妝，然之後都係用一啲低飽和嘅 mocha 啦，粉色啦，跟住咧之後就眼線就係平拉式啦，自然啦咁樣，就唔再強調呢一個臥蠶位啦，同埋唔要誇張嘅眼影啦，咁做翻自然，腮紅都係做自然啦，偏粉色啦，然之後咧就係嗰個唇色都係淺色嘅，咁都係主要都係輕薄啦、自然啦，跟住細節啦，同埋色彩都係低調有層次嘅，咁呢個就係2025年韓系妝容咧，就係最 in 嘅妝容嚟嘅。咁好啦，咁咧我之後咧就亦都叫佢出一啲圖片啦。咁當然啦，因為咧我打得太少嘅指引啦，咁所以咧佢咧就將個文字變咗做圖片。好啦，咁我將啲文字再加多落去啦，多啲嘅描述啦。咁咧佢就幫我出咗呢一張嘅圖片啦。咁呢一個圖片咧就對於我嚟講，我就唔係太收貨嘅，因為嗰個眼影咧就係實在太實色啦。好啦，咁咧我咧就俾下大家去睇下其他。好啦，咁我哋揾埋歐美啦，咁樣。咁咧，我而家去另外一個，好啦，我去呢一個 blog 俾大家睇下。咁咧，我又揾到呢啲嘅資訊啦，呢啲資訊咧都係話咧，2025年嗰個趨勢咧就係佢呢度都話水霧嘅底妝就係取代咗咧過去呢一個全個面咧都要有水光感嘅。咁咧就做翻一啲透薄啦、自然啦，咁同頭先嗰個都係一樣嘅。咁佢呢度咧就教埋你咧點樣去用啲咩產品，點樣去用都有啊，詳細好多啦呢一度。然之後咧嗱，頭先都有啦，咩低飽和嘅 mocha 啊，呢一度都係啊，就流行一啲低飽和色系啊，粉色啊，跟住肉粉 mocha mousse 咁樣。好啦，然之後咧都係純色啊，嗰啲都係一樣啦，咁樣。咁咧，仲有呢個佢仲強調咗呢個歐美風格咧，就係強調呢個流光嘅眼影啊，即係一啲珠光啊、金屬色嘅眼影啦。韓系咧就偏向自然啦，同埋注重睫毛嘅蜜糖感啊，即係有啲好 sweet 嘅睫毛啊嘛。好啦，另外啦，咁佢呢度都會教你去點樣化咯，幾好嘅呢個，幾詳盡。然之後有埋一啲嘅產品嘅推薦啦。好啦，咁咧，然之後有總結咁樣啦。咁我咧就叫佢出呢個圖片嚟睇下。咁咧，佢呢個圖片咧，我都覺得幾好嘅。咁我嗰個輸入嗰個字咧，就係我話要潮流嘅化妝白皮膚香港女人咁樣。咁佢出嚟嗰個眼影咧，同我頭先嗰個張相咧就真係好唔同啦。呢一個咧就 soft 好多，同埋佢都會嗰個面嗰個色嗰度有啲反光啊、令真啊。咁呢一個都係今年會興嘅顏色咯。同埋個唇色咧都係偏向粉色嘅。然之後咧，我就叫佢揾埋呢個髮型啦。咁佢呢度咧都係出微曲鎖骨嘅短髮啦，然之後個髮色都係奶茶色啦、mocha 啦咁樣。佢仲有埋護理嘅建議添嘅喎，仲有一啲叫水波紋嘅長髮啦、自然直髮啦，同埋一啲復古嘅大攣嘅髮型啦咁樣。咁咧，另外啦，我就咧叫佢又再整一個咧叫做女性潮流化妝髮型嘅相咁。咁佢出嚟呢個效果嗱，啱啱講啦，髮型有大波呢個攣啦，咁樣大波浪嘅攣，跟住咧，然之後咧就係有嗰個眼影咧就係粉色啦，個唇色啦，同埋嗰個胭脂都 OK 喎呢個。咁咧我咧就叫佢出埋一個商務嘅髮型啦，然之後妝容啦咁樣。咁呢個妝容都太誇張啦呢邊。
咁咧，我覺得呢個就好啲啦，放大俾大家睇下。即係頭先講到一啲叫 Mocha 式啦，佢話呢個 Sweet 嘅節目啦，咁就係咁樣啦。咁其實呢一啲嘅節目咧，都可以透過黐一啲而家有一啲嘅可以免膠水嘅節目咧，都可以做到呢啲效果嘅。咁遲啲我會拍片俾大家睇下啦。咁佢呢啲唇色咧，就喺商務上咧，咁就望落去會精神啲嘅。咁通常商務嘅造型可能都會紮起啲頭髮啦，咁啊。另外啦，我又叫佢搵埋男性嘅。咁咧，而家好多男性咧都會化妝嘅。咁咧呢一個咧就係，我就搵咗一個亞洲嘅男性潮流化妝同埋髮型啦。咁呢啲就係化咗妝嘅男人啦。好啦，俾大家近啲睇，放大啲。咁咧，其實佢呢個咧，比較妝咁嘅男人咧，咁咧個唐眉咧就會深色啲啦，同埋會嗰個眉形會突出啲嘅。咁另外啦，有一啲化妝嘅男性咧，可能係嗰個眼影上面會化得深啲啊，然之後會唔會再加眼線，同埋最主要都係嗰個仲有輪廓嘅，可能個眉骨嗰度會做翻高光啲啊，鼻嗰度亦都會做翻一啲光亮嘅光影啊咁咯。然之後咧，呢個就 soft 啲啦，呢一個咁都係強調翻咧，可能嗰個眉形嗰度啊，就會比較深色啲嘅，因為中意化妝嘅可能一啲男性佢哋都會化埋嗰個眉咧，係會深色少少嘅。咁好啦，咁咧我哋再出一個咧亞洲男性商務嘅髮型嘅圖片啦。咁咧呢一個咧就自然好多嘅，同埋都係最主要啦，喺嗰個髮型會係鬆啲啊。呢個咧呢一款咧都話係吹過嘅，同埋會有啲微攣噶啦咁。呢個咧就自然啲嘅，就係咁啦。即係平時可能商務嘅造型都會比較整齊啲，同埋咧髮線或者髮線側邊啊，嗰啲頭髮咧就係要修剪下啦，咁樣做翻貼身一啲咧，咁就望落去就會整齊。好啦，咁咧我又俾大家睇下另外頭先嗰個咪仲有一個豆包。咁啊，豆包呢度咧，佢出嚟嘅相咧，其實嗱個文字嗰度咧都啱嘅，即係都係話要熒光啊，咁跟住咧嗱呢個啦，潮流化妝啊，光感嗰個即係薄噶啦，又係佢個內文咧，其實都係差唔多嘅。咁仲有好多描述啦，佢呢度同你講埋美甲啊添嘅。然之後咧，佢仲會教埋你點樣去化噶喎。咁好啦，咁咧我唯一就覺得咧，有少少唔同嘅佢呢個。咁咧我咧就話要一個2025年春夏潮流化妝一個亞洲嘅中年女性咧。咁佢呢個中年咧，其實哇變咗老年喎咁樣。咁好啦，呢一個我覺得呢一個妝咧就即係眼線呢一個妝咧就比較上係有型啦。呢個同我哋頭先做 research 嘅一個眼線妝呢一個咧就好啱嘅呢個。咁我又再修改啦，佢咧我要一個潮流化妝，要一個亞洲嘅青年女性，咁佢先至出呢啲圖片俾我啦。咁然之後我再加多啲嘅形容詞落去啦。咁啦，好啦，我要色彩嘅眼睫毛啊，淡啡色眼影啊，裸粉唇色啊，咁樣要一個亞洲青年嘅女性咁。咁佢出嚟個效果就係咁咯，就係都好自然嘅。好啦，然之後咧，我呢一度咧又將喺 Perplexity 搵翻嚟嘅資訊，然之後 copy 咗落嚟啦。咁咧睇下佢出啲咩圖片俾我。佢呢個係自己出埋圖啦，然之後就我都冇打字啊，佢自己出埋圖。跟住咧呢一張圖都幾啱嘅，男性都有啦。然之後我冇話要搵男嘅，佢就出埋男嘅俾我嘅。咁好啦，嗰個嗱個性眼妝嗰度咧又話有埋貼紙，呢度真係出咗張有貼紙嘅。咁即係言下之意咧，其實講緊當你個內容咧你寫得夠多嘅時候咧，
佢會跟翻你個指示去做嘅。其實咁好啦，咁咧我就呢一度咧就玩到呢一個位置啦。另外我咧就去翻呢一個咧 Perplexity 嗰度啦，因為 Perplexity 呢度咧就係比較上多嘅圖片可以做到嘅。咁雖然咧佢呢度咧，我就覺得唔係好收貨咧，就係呢個位，就係嗰個眼影嗰個太實色。然之後好啦，我呢度都有揾髮型嘅，即係大家頭先睇過啦，即係嗰啲髮型會係點啦。嗱，呢一個髮型，我覺得佢出得幾好嘅，呢一個，都係一啲鬆嘅髮型啦，短頭髮啦，自然噶啦，長嘅髮型啦咁啊。咁咧，我呢度咧就揾埋潮流嘅男性嘅髮型啦。呢啲又比較自然啦，同埋男性都係興一啲可能髮型嗰個都係要一啲微曲啦咁樣。跟住我又揾埋雙帽噶啦嗱，雙帽通常即係兩邊髮型咧都係要即係髮線嗰啲咧嘅位置都係要滴水嗰邊都係整齊啲啦。然之後女性咧我又揾埋嘅女性嘅雙帽嘅個係短頭髮，跟住長頭髮咁樣，咁呢一個都好自然嘅。然之後咧，我再要加埋個指令咧，就係要有個妝容落去啊。咁所以咧，佢就係可以做到呢一個夏天嘅雙帽髮型，然之後加埋個妝容咯。咁咧，其實呢一啲嘅參考嗰度，其實喂對大家嚟講有啲咩用啊？咁樣咁其實咧呢一啲嘅參考咧，亦都可以俾到大家可以同到佢哋嘅化妝師去表達啦。然之後睇下個化妝師做唔做得出嚟啦。或者咧就係你自己啊，即係俾自己有一個參考嘅地方啦。咁咧有陣時可能我哋唔跟足晒，但係有個圖片俾你睇到嘅時候咧，你做到出嚟嘅效果咧會近翻一啲，或者嗰個準程度會高啲啦。咁咧呢一啲咧都係我揾出嚟嘅圖片啦。咁咧我咧就開始咧就係向呢個年齡嗰度唔同年齡去搜尋一下。嗱，呢一個咧係一個少女嘅造型啦，同埋我加咗香港嘅字眼落去嘅。嗱，香港嘅少女嘅髮型啦，咁樣，同埋個妝容啦，咁樣，咁佢就出咗呢一款啦。然之後咧，我又叫佢揾埋中年嘅女性啦。咁佢呢個都好自然噶啦，個底妝真係做到好自然，同埋個眉形咧係有唔同噶吓，同埋個眼影啦，呢個就做 soft 嘅眼影。然之後我又叫佢做中年嘅男性啦，呢個就係化咗妝嘅男性嚟嘅呢一個。咁因為2025年嗰個底妝咧就唔着重遮瑕，咁所以佢呢個咧就都係冇遮瑕嘅，你見到嗰個眼下低嗰度。然之後咧，我叫佢做少年。咁少年嗰個髮型咧，其實都係比較鬆啲啦，個髮型頭頂，同埋滴水嗰兩邊就係整齊啦。然之後呢個中年啊，中年呢一個咧都幾好睇，我都覺得嗰個髮型嗰個頂度咧都係做微攣啦咁。好啦，然後呢一個咧，我就覺得哇，好似麥美娟咁樣，我哋嘅局長麥美娟。好啦，呢一個造型咧就係微曲啦，咁樣嗰個髮型啦，咁樣咁同埋嗰個眉形咧都啊。雖然見到兩邊可能粗幼唔同啊，咁呢個眉形都算畫得幾好嘅，同埋個眼影咧都係用淺色眼影啦。咁咧仲有嗰個胭脂色咧就最好就係淡啲啦，因為我都留意到咧，而家有一啲人可能佢哋覺得化咗妝要嗰個胭脂要紅，咁其實今年咧係興淡嘅胭脂嘅，其實係同埋個唇色咧都係要做到咧有啲顏色嘅，即係都可以，即係比較精神啲啦。呢個係少少橙色啦，橙紅色嘅。咁當然啦，橙紅色嘅話咧，要睇翻嗰個人個膚色嘅。好啦，咁咧而家呢一個圖片入邊
呢一個嘅膚色咧，其實我會判斷為咧係暖色系。咁佢暖色系嘅時候咧，咁嗰個唇色就會橙啲咧，咁啊啱嘅，橙紅。我都可以揾翻頭先嘅一啲如果係呢個膚色咧，係啦呢個啦，白一啲嘅，冷色一啲咧，咁嗰個唇色咧又可以係偏向係紅嘅，或者多啲嘅藍色嘅，即係嗰個偏冷色咧，咁就會啱噶啦嗰個唇色。咁你啱啱就都講咗俾大家知嗰個唇色同個膚色嗰個關係啦。好啦，然之後呢一個白啲嘅時候，嗰個胭脂啦，嗱下邊呢一個啦，即係一個暖色一個冷色嚟嘅。咁暖色嗰個咧，下邊呢一個佢會個眼影都橙色啦，咁同埋嗰個胭脂都係咧偏橙嘅。而咧呢一個冷色系列嘅呢個少女呢一個咧，嗰個皮膚係白啲啦，你見到個唇色都唔同啊，個唇色係偏藍嘅呢一個偏藍嘅紅，然之後個胭脂咧就係粉色系，然之後呢一隻橙色咧，佢件衫嗰個橙色其實係偏向藍色冷色系列嘅橙色嚟嘅呢一個，咁咧所以咧望落去咧就會好好冇好和諧啦嗰個色係啦。呢一個所以就係話咧，佢呢個 AI 都做到嗰個色彩嗰個配搭嘅喎。然之後咧，我咧就揾埋一個老年嘅，咁我覺得老年呢一個嘅雙模嘅效果咧都幾好睇喎，即係嗰個髮型啦，都係鬆鬆地啦咁。然之後咧，佢呢一個嘅妝容啦，好自然啦，同埋都係落高光比較多啲嘅。咁所以咧望落去就會精神啲啦，然之後加埋個唇色咧比較深色啲嘅，咁佢呢一個個造型咧都好清爽、好自然嘅，亦都有帶啲精神嘅。好啦，然之後呢一度咧就係潮流嘅香港嘅老年嘅女性啦咁，咁佢呢個望落去咧，哇！呢個仲 sharp 咁，呢個都 sharp。咁佢嗰個服裝咧做復古啦，然之後嗰個眉形啦，嗱同上面嗰張咧係唔同嘅。嗰個眉形咧，下邊呢一張咧，佢係會做得實淨啲嘅。咁上面嗰個係 soft 啲嘅喎。然之後咧，嗰個眼影色又多翻啲啦，都係橙色嘅，偏向橙色。同埋佢呢個髮型就 set 得勁啲喎，係嘛？呢個商務上面咧，其實會偏向自然為主嘅。你見到佢呢一個係都係有分別嘅。咁你平時出街打扮，同埋要潮流，要跟個潮流嘅時候咧，就可以咧誇張少少。咁所以咧，佢呢一個咧都做到嗰個效果嘅。而咧，我咧就揾埋呢個老年嘅男性啦。咁咧，因為我咧就可能戴咗呢個都係潮流啊。咁所以咧，佢個髮型咧就變咗咁樣。呢個幾好笑嘅呢個。咁我轉翻個字眼啦，我話就係要夏天香港老年男性嘅髮型相咁樣，咁佢就出翻一個整齊啲嘅髮型。咁所以咧，其實呢個髮型啦係有好大嘅分別㗎，其實都。然之後咧呢一張咧，其實咧我又放咗我自己個相落去嘅，然之後就合成，即係俾咗個指令話要合成成為呢一個2025年嘅潮流嘅化妝髮型相啦。咁但係我覺得出嚟個效果咧就唔太好啦。咁反而咧，我之前用豆包去合拼咗我嘅相加要歐洲式嘅化妝相或者韓式嘅化妝相咧，出嚟嗰個效果咧就似翻我個樣，但係而家呢一個咧就直頭係脫離咗我個樣噶啦。咁啦，見唔見到有合成嘅2025年商務化妝髮型？咁就呢個就完全唔係我嘅樣啦，咁好啦，咁我另外咧亦都有試過咧，將頭先一啲揾翻嚟嘅網址咧，就直接放喺呢一度啦。咁好啦，
咁咧睇頭先嗰個網啦，咁我而家去翻呢度。咁咧佢呢一度咧，其實就係又收窄咗，我要識得 read 嗰個網頁嘅喎，原來都咁佢所以就收窄咗一啲嘅範圍啦，咁精簡咗啦，咁講嗰個眼妝趨勢咁樣。咁佢有呢個功能，我覺得，所以咧佢揾出嚟嗰個資訊咪會啱咯，所以做出嚟嘅圖片咧就會比較合適一啲啦。咁所以咧，然之後我就叫佢再俾一啲指令啦，然之後就話我要夏天潮流女性嘅圖片咁啦，即係我根據翻上面嗰個網頁個資訊咁。咁佢咧都係出呢一款嘅，咁佢就出咗呢啲叫做鮮耀嘅眼影啦，咁樣。咁咧，我咧反而就我想要佢出一啲咧，變咗係我要加多啲指令啦。咁咧佢先至會咧出一啲眼影要我要金屬色嘅，咁裸色嘅，咁佢就出咗呢一種啦。咁因為2025年嗰個髮型其實佢都啱嘅做得。咁我發現咧，原來如果我哋咧再去加多啲嘅，譬如咁我而家韓國嘅彩妝咁樣，咁呢一度咧佢都做埋嘅時候咧，加多啲唔同嘅描述落去嘅時候，咁佢出嚟嗰個效果咧就會再貼切多好多嘅，咁同埋都好靚嘅出嚟嗰個圖片都。然後咧，我都嘗試再即係打多幾次啦，咁樣，然之後調教下一啲嘅內容啦。然之後咧，我就試下，要整一個香港人嘅彩妝，就係用韓國嗰啲字眼嘅。咁咧，我就話要用透薄嘅。然之後咧就要摩卡色啊咁樣，咁如果套落去香港人嗰度咧，我發現咧佢呢個樣好似好攰嘅，唔係太精神嘅咁。但係如果咧佢用喺韓國人嗰度咧，嗰個效果咧唔知點解又精神啲嘅喎，係啊。然之後咧我就嘗試下，玩另外咧嘅指令就係夏天潮流嘅青年女性嘅化妝相咁樣。咁咧，佢呢一個效果就似我頭先嗰個青年嗰個女性啊，不過變咗做鬼妹。然之後咧，佢又出咗呢一啲嘅潮流妝嘅相啦。咁咧，我咧就今次我就又再改啦。我要改咧就係個指令就係咧，我要夏天香港潮流嘅女性自然嘅妝容。咁同埋加埋造型，今次我加埋個造型落去，咁佢就會出到半身嘅相啦。咁大家都知道啦，頭先 research 嚟嘅資訊咧，就係話我要女性90年代自然嘅妝容同髮型，仲有加埋服裝。咁咧，所以佢就出咗呢一啲嘅圖片俾我啦。咁我覺得個效果都唔錯嘅。嗱，一啲我要翻一啲潮流嘅90年代風格嘅妝咁樣，咁我覺得都做得幾好噶。咁然之後我又揾埋啦，要商務造型啦，配合翻2025年嘅90年代嘅妝容，一個即係譬如頭髮較短嘅呢啲就，咁我覺得呢個咧都好自然，都係值得參考，同埋都幫到大家咧點樣拉近咗一啲潮流加落到地嘅時候，我哋普通人點樣去化，或者嗰個效果又係點啊咁樣咯。我覺得呢一個 AI 都可以幫到大家手嘅。好啦，咁咧今次呢段片段咧就介紹到呢度為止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段片段嘅，都可以分享俾其他人知道啦，或者讚好啦，或者再 follow 我啦咁樣嘅。咁好啦，今次就講到呢度為止啦。好啦，拜拜。